周秀娜、八毛動漫節培訓。呢輯住波板糖嘅 sexy 相，將會喺 Chrissy 嘅第2版寫真度睇到。聽日喺動漫節就有得賣啦。不過電車男最恨嘅，梗係呢個同人一樣高嘅 cushion， 攬住嚟瞓，冧死啦！唔夠，佢班師妹八毛都有 cushion 噶，一齊培訓都得，加埋一人一件有人 pose 肖像 T， 一個禮拜日日換款都夠晒有突啊！勁敵當前。Lavina 同 Rainbow 前晚竟然好悠閒去睇《沖天救兵》首映喎。唔係工作係不斷嘅，咁我都唔想停啦。咁而家嚟緊我都會喺動漫展嗰度、動漫節嗰度咧，我會有喺嗰度做嘢啦，同埋都會參加嗰個 Image Girl 嘅選舉嘅。點止啊！佢哋本寫真夏之盛況，限量加印1000本，仲送88張未曝光嘅靚相記憶卡，實行同周秀娜搶生意啊！